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添仔啊。咁今日想同大家介紹翻咧，咁啊一個 Wetland Season Park 啦。咁啊啱啱新收翻嚟一個3房連套設一個花園嘅特色單位啦。咁啊呢啲盤咧，咁喺市場上咧，咁啊好具吸引力嘅。咁啊包括啦，中意養寵物嘅啦，有家庭嘅啦，甚至乎又想好多嘅活動空間嘅一啲朋友啦。OK，咁啊淨係呢一個花園，咁啊都係成280幾尺㗎。咁啊事不宜遲，同大家參觀下先。好，咁啊，而家同大家一鏡到底啦。咁啊，一打開門咧，咁啊會有個玄關位，咁啊可以放喺個鞋櫃嘅。咁啊就呢個客飯廳。咁啊呢邊會係個廚房，咁啊雪櫃。咁啊入到嚟咧有個走廊，咁啊呢邊會有個客廁。咁啊呢邊係個細房。咁啊地下咧，咁啊會相對於樓底會比較高啲嘅。咁呢個係個主人套房啦。咁啊主人套房會做個浴缸位嘅，係啦。咁呢係個主人房嘅位置。咁啊呢邊咁啊做咗個 L 櫃嘅位啦。咁呢個雙人床。咁啊窗口望出去咧都係個花園。咁一推開呢個門咧，咁啊完全可以感受到咁啊一個自己嘅小天地啦。咁啊始終我哋香港咧平時嘅工作壓力啊，咁啊環境比較擠迫啊，咁啊自己起碼有個地方咁啊種下花啊、小寵物啊，甚至乎 high 下 BBQ 都冇問題。OK，咁啊想了解呢個樓盤啦，咁啊揾我添仔。